家好啊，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如果聽到嘅，可以俾個回應我啊。Hello， 大家好啊。不過我諗應該唔係好多人都聽到，因為我而家用咗另一個電話咁樣啊，唔知大家收唔收到呢一個 live 咧咁樣，我望下先。Hello， 大家好。喂，牛哥啊，哎呀，太好啦！可唔可以幫我分享啊？因為咧，我始終都用翻自己個電話咧，咁我就唔可以係啦。幫我分享啦。喂，未聽唔聽到啊？因為呢個電係玲玲，因為我頭先嗰個咧收唔到啊，而家我要用翻自己 iPhone 嘅電話啦。咁我哋可以傾一陣偈啊。我要影咗個相先，因為咧我想架咖啡飲咗先啦，咁啊，靚唔靚啊？我覺得好靚啊！呢個構圖，多謝大家陪我傾，聽到係咪好啦？我已經揀到最安靜嗰個地方啊，咁樣我哋可以傾半個鐘啦。我哋喺度，我付費咗去呢一個小環境呢度，咁我哋喺度半個鐘傾偈咁樣啦。但呢個好難玩咩？呢個咩叫好難玩啊？呢個係咩難玩啊？即係呢個係好難玩，即係咩？去咗邊度？呢度係一個酒店啊，咁樣啦。呢個好難，唔係啊！呢個仲未係 YouTube 啊，咁樣啊。呢個係平時我哋做直播嗰個專業咋，咁樣咯。我而家飲咗咖啡先，因為揾個地方傾偈。咁但係你喺鬧市裏邊咧？喺鬧市裏邊好難揾個地方啊！大家估下呢度係邊度啊？幾位朋友仔可以幫我啲朋友仔聽啊！大家可以估下呢度係邊度？係啊，咁呢個咖啡我準備飲啦，個心形唔係好捨得飲，幫我影張相先。係啊，因為今日出邊比較多人啊，咁我就話我想要一個位置，我可以同啲網友傾偈啊。咁但係跟住其他地方就比較嘈啊，咁樣咯。咁樣咁係啦，咁我就嚟咗呢度啦，仲未有人估到係咪啊？係留言唔同咗嘅，係咩？Hi Care，Hi Joyce， 咁呢度 OK， 我哋可以靜雞雞分享俾嗰邊嘅朋友。咁呢度係尖沙咀咯。留言係咪撳唔到留言啊？我唔知喎，應該留到言係咪啊？反而我保守撳留言啊，咁樣。咁我準備因為本來想飲酒啊，咁但係咧，因為阿玲玲唔喺我身邊咧，你都知啦，玲玲好飲得噶嘛。咁玲玲唔喺我身邊咧，我就冇得飲酒啦。咁樣大家多一啲留言啦，我咧就可以開半個鐘。邊個估到呢度係邊度咧？咁我下次就同佢嚟呢一度一齊飲杯嘢咁樣，好唔好啊？後來邊一個估到先啊？即係留言打出嚟，唔知點樣我入咗另外一個結界。係啊，嗱，你哋估到咧，咁我下次就請佢嚟，係啦，姨姨請佢嚟一齊飲一杯嘢，咁我飲咗杯咖啡先啦。我驚我拎起個杯就見到，所以我而家拎埋個杯先咁樣。冇理由嘅喎，因為比比咁叻咧，係嘛？比比咁叻應該知道。你唔俾我陪你係咪啊？係啊，近期唔係好可以見到人住啊，咁所以咧唔靚啊，因為咁玲玲教壞你教啊，玲玲好飲得㗎咁啊，咁因為今日出咗嚟尖沙咀啦，咁跟住係啦，咁你屋企對面嗰間酒店唔係啊咩？尖沙咀啊，屋企對面嗰間咧，下次同你去，因為咧屋企對面嗰間個夜景咧望落去好寧靜㗎。咁樣咯，呢度唔係啊。好啦，尾錯咗啦。咁下一個，你話我聽邊度？你請我飲係咪啊？
你係至好喎、我頭先嗰杯酒我唔捨得嗌啊，因為我要擺個 PayMe code 出嚟，我先可以嗌杯酒飲啊。尖沙咀馬可孛羅 OK， 錯嘅，係啦。咁而家得8個朋友仔啊，咁啊，多謝大家，好耐冇見啦。冇直播都幾耐啊，冇直播都係咪？我哋停咗水晶直播都半年啦，差不多。咁但係斷斷續續都見唔見到個濾鏡係閃啊？無啦啦有一撳，俾我撳個掣係閃喎。係啊，話你聽係咪啊？係咪即刻揸架飛架車過嚟接我？喂，如果你揸車過嚟接我咧，咁我就可以飲少少酒咯。咁我就唔怕醉啊嘛。姨姨晚上好，嗨黃生，好，佢哋而家估緊喺邊度啊？大家唔準亂咁估啊嚇！估到嗰個咧，我下次就會請佢嚟呢度飲嘢啊，咁樣咯。一個名額係得一個㗎咋咁啊！大家好啊，咁樣結果我飲咖啡咁樣，仲未估到喎。有9位朋友仔點名先。Hi Wing 姐，哇 Wing 姐好耐冇見啦，姨出嚟啦咁樣啦。即係我自己一個人喺呢一個環境度講嘢，有冇啲唐突？好想冇話 set 個腳架啫咁樣啊！大家有冇掛住水晶遇上你嘅水晶姨姨啊？係啊，最近都喺度嘗試緊 YouTube 嗰個頻道啊，不過咧就 Cheers，Hello，Kia 要啊，因為我自己一個出嚟咧，唔敢飲得太多啊。阿 May 唔係 Vision 啊，錯。其實尖沙咀唔係好多間啊，估晒。我揸車你就驚我冇車牌嚇，咁你有好正嘅司機，唔係嘅美男啊嘛。你飲咖啡今晚哎呀飲咩都係瞓唔到噶啦，但係因為佢嘅茶咧，我成日都飲。咁但係咧，佢嘅酒咧，我好想飲，但係咧，佢就同我講酒精濃度比較高喎。咁好啦，我唯有飲咖啡啦。明唔明啊？係啊，我跟住俾妹海景家福喺邊度嚟㗎？哦，係咪真係喺海邊嗰度啊？唔係海景家福。咁得啦，牛哥估咗2次啦，冇得飲啦，咁樣啦，留翻俾其他家庭觀眾。繼續加油啊！本來想去食，下次翻嚟同我飲。係因為我覺得咧，即係我飲酒咧係要有人陪先得嘅。咁今日咧，因為突擊出嚟睇醫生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唔係好方便飲酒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又覺得星期5晚上Rosewood 啊，Rosewood 樓下嗰間餐廳真係好好食，好坦白講。係啦，佢個酒店咧都係，其實唔係酒店係嘛？其實係嗰啲咩紅嘟茶餐廳啊，嗰啲係咪啊？而家好興嗰啲咩嗰啲？阿 May 估咗2次啦，又錯。阿 May 都2次啦，咁啊，大家繼續估啦嚇。係話翻俾朋友仔聽啦，我哋又開直播啦，咁樣啦。跟住阿玲玲話要多啲景象啦，我而家有喐到有景象。因為呢度唔方便啊，因為你唔可以擰過去照到其他人咁樣咯，係啦。我就諗住超級4維 VVVV 嘅比妹就一定會知道添咁。係 ，Hello 大家好啊！星期5嘅晚上你哋做緊啲咩咧？咁樣。呢個鏡頭係見到閃閃下嘅嗬，因為我覺得咧佢一個效果，可唔可以收窄啲？喂，尖沙咀仲唔夠窄？尖沙咀仲唔夠窄，唔可以咁樣嘅喎。嗱，如果你話嚟接我咧，咁我即刻會叫杯酒啦，咁我就可以有人接人數。其實呢個係玫瑰花型嚟㗎，因為咁樣反光咧。用 Sam 哥嗰部機鼓，跟住陣間你話用馬軒部機鼓，你好乖嘅成日喺屋企，唔係咯？比妹應該4圍去品嚐人間美食噶嘛？大家好嘛？呢幾個月大家好嘛？哎呀，原來呢個構圖咧下邊係有個花花嘅，見唔見到咧？唔知你哋美麗華酒店唔係，
美麗華嗰個都媽媽唔係咯，唔係咯。牛哥估咗3次啦，你就算估第4次估中咗，你都唔會有噶，唔會答你噶啦嚇。係咪？哎呀，我唔記得咗 send 俾教練添，不過佢哋唔緊要。我冇 send 俾家姐咧，好似冇喎。Hello，大家好啊！因為用緊iPhone 啊，就唔係用平時直播啊，咁所以咧就冇得。跟住其實唔係酒店啊嘛，咁樣咯。K11頭先係咪估咗？阿玲玲啊，K11係咪之前我哋整嗰個咖啡打卡嗰個啊？係咪咖啡打卡嗰度啊？大家成日都話你快啲開直播啦，我好想聽住你把聲瞓覺喎。咁樣講啊，佢哋我話你睇翻啲重播片段啦。佢哋成日掛住把依依把聲係瞓覺催眠曲啊咁啊。所以提示係咪酒店？係啊係啊，Kia 酒店啊。洲際錯啦，比比洲際嗰個自助餐咧就真係咪即係 K11下邊嗰個係咪叫洲際啊？係，不是不是不是。早知飲酒啦，Gateway Hotel，Sam 哥呢個係咪阿 May 嚟㗎？唔係 Sam 哥嚟㗎。佢用咗佢個電話飲杯，係啊，其實就好想飲酒嘅，咁但係都係返屋企先飲啦。K11係商場，係啊，K11係商場，K11嗰個係好多香薰。你咁夜飲得咖啡同我飲啊咁喎，我喺你附近啫嘛。如果你冇搬，我今日出嚟覆診。Gateway Hotel 喺邊度嚟㗎？死啦，邊間啊？中文叫做咩名啊？哎呀，比妹啊，係呢度係半島啊，呢度係 Peninsula。比妹啊，咁我哋就係相約，我同你喺度飲一杯咖啡啦嚇。呢度係 Peninsula，呢度係半島啊，呢度係半島嘅1樓啊。咁因為地下大堂今日好多人，個晚餐嗰度咧，好多人啊，同埋好嘈啊。咁跟住樓上 Phyllis 酒吧嗰度咧，又係比較嘈啊。都係半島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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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半島嘅1樓啊，咁樣啊。半島嘅1樓，阿比比講啱咗啦，咁樣。咁呢度係1樓，佢嗰個出邊食自助餐 semi buffet 出邊有幾張台，佢話呢個位比較靜啲，你就可以喺度即係如果有直播或者想飲杯咖啡咧，我有機會俾你寵壞。係啊，咁麻煩你記住咯，記住 cap 呢句，cap 翻低呢一個圖畫嚇，係啊，我會兌現承諾㗎，咁樣啊，抽空出嚟俾我寵壞你，咁你會唔覺意出現埋，跟住玲玲就負責埋單係咪？係啊。獎你個餐牌上邊嘅一杯嘢飲，係呢個係半島啊咁樣，咁所以就好幾舒服啊咁樣。雖然我想喺大堂，但係真係嘈到咧，仲好似麥當勞咁嘈啊。咁我話咁，不如我上翻上邊，俾支匙羹出賣咗你，真係咩？哎呀，點解會咁㗎？我諗住頭先拉開個杯，我以為個碟底有個 logo 嘛。咁樣咯，係啊，咁跟住咧就多謝玲玲，多謝玲玲。咁跟住就講到邊度咧？我又唔記得咗個林欣。林馬你來了啦 ，Hello 大家好啊，拎嘢過嚟俾我。哇，我係1樓啊，1樓。咁啊，大堂上2個樓梯，咁就到1樓門口側邊有4-5張台，佢隔離有啲 art 嘅嘢準備緊，但係未開啊咁樣咯。咁遲啲有啲藝術嘅展覽都想同大家去睇，咁但係有啲藝術嘅展覽嘅場地咧就未必可以適合直播啊咁樣。係啦，咁本來好想去飲，即係跟住我就諗住依樓上 Phyllis，跟住嗰個
即係樓下嗰個 reception 就話 Phyllis 都係好嘈嘅咁樣，即係未必係你可能想坐喺窗邊都可以做到直播。咁因為既然你喺度飲咗杯嘢嘅時候，個價錢你喺 Phyllis 個窗邊嗰度俾大家睇到個海景咧，我覺得好浪漫啊！咁唯有邀請下一個，咁咪即係我過嚟，你真係可以行啦。咁你過嚟啦，你幾耐啊？我諗我半個鐘頭咯，係啊，即係我飲完就搭車，因為我而家嘅我個精神狀態唔可以捱好夜啊，咁樣咯，咁樣咯。咁我就可能飲完就同大家去我上年去咗啦，嗰個藝術展，今年係730幾蚊，係咪啊？730幾蚊啊，咁樣。咁我今年未買飛啊，好掙扎啊！係啊，因為我送咗對鞋俾教練啊，但係送咗俾佢唔關事，我買唔買飛嘅咁樣啦。咁所以我就諗緊，會唔會乖乖地慳啲唔買？因為個飛咧，你一定要睇全日啊！即係我覺得咧，嗰日睇一日，上年去睇一日都唔夠喎個場地。我唔好喐係咪啊？OK，我唔好喐，即係因為我睇一日咧都唔夠。佢係3日㗎嘛個展覽，咁佢有 3 day pass 嘅咁樣。咁但係因為太多作品同埋你俾好逼啊咁樣咧。如果你能夠第一日星期五去咧，其實係抵㗎，因為第一日即係星期五係500幾蚊咋。但係你6同埋日咧，嗰2日咧佢係要700幾蚊咯。咁佢係 full day pass。其實我覺得俾我話俾你聽，我如果去過一次之後咧，我覺得好值得睇嘅。不過咧，你就一定要預咗全日，即係你唔好話淨係睇2個鐘就走。你全日睇佢嘅作品，我覺得係好啟發到、啟迪到你個腦袋嘅。原來呢一個就係作品，跟住有一啲真係比較出名啲嗰啲，咁佢有啲畫家啊，又或者有啲風格唔同嗰啲，我覺得好多係好多人。不過佢有限人流，同埋佢真係會控制到嗰個，即係唔會俾你逗留喺個畫前邊好耐啊咁樣。知道牛哥知道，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咁我都掙扎緊買唔買飛。係上年個假期嘅第一個活動，我就係獎勵咗自己去睇，即係上年復活節假嚟嘅咁樣。我覺得真係好好睇啊咁樣。咁但係有時咧，我個高度咧喺人潮裏邊，我又逼唔到啦。咁我又要遠睇，你就唔可以自己 selfie 同啲作品打卡。咁我就要係咁行埋去唔同嘅作品度。加上我近視咧，咁佢咪要而家係好興要嘟 QR code，跟住你先再喺手機裏邊再睇翻佢嗰個作品個故事或者背後嘅嘢㗎嘛，好正㗎！嗰個係點樣讀嘅英文我都唔係好識讀添。咁你可唔可以中文係點解啊？讀 Art Basel 定係讀 Art Basel 啊？定係咩點樣？係點樣讀啊？即係我唔想收家讀出嚟啊！咁但係我真係覺得係好值得去。其實我即係之前咧疫情嘅時候咧，佢係咪有一年停辦過啊？咁樣咯，真係好睇啊！所以嗨樂言，所以 Kia 我今次係想去。你哋嗰邊嗰個GOMA 係咪 GOMA 嗰邊睇嗰個當代藝術展咧？不過你哋嗰邊係免費㗎嘛，冇錢買飛又要睇伊人又要睇伊頓，喂咁樣好難㗎喎，又要睇伊頓又要睇乜嘢咁樣，咁我冇，因為我冇睇。哇，點解會喺半島有呢啲聲音？咁真係要檢視下。OK。係啊，Hello 樂言啊，呢個係叫做巴塞爾藝術展啊，巴塞爾藝術展啊，因為我唔係好識讀個英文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啊。佢如果 3 day pass 咧，3日嘅門票咧就係1000幾，咁但係你一天去咧，我覺得一天全日由朝到晚係 OK 嘅，不過真係會腳軟嘅。你出邊有個休息嘅地方，你坐喺地下休息一陣。出咗門口啦 ，OK，姐姐攞嘢俾我，我冇環保袋㗎，唔好意思啊，我姐姐你帶埋環保袋俾我拎，咁所以係俾我覺得要去睇一次咯。好耐冇試過沖涼聽我把聲，係啊，多謝你哋4年幾嚟嘅陪伴啦，咁樣咯，咁所以咧就好睇。所以上年咧，我第一次係好大開眼界，點解咁有共鳴咧？下次一齊去，佢有啲係啦，佢因為咧。Kia 我就係見到佢有一個展覽咧，同埋佢有好多免費展區啊。咁當然，如果喺你哋個區嗰邊咧，又未必同隔離嗰2個大城市一樣係比較多啲更加著名嘅舊嘅畫家嘅作品。咁但係咧，因為你講到明嘅係現代藝術㗎嘛，佢哋嗰隻，咁所以係好多好靚嘅新派嘅藝術展，同埋有一啲係屬於 digital 同埋即係視覺藝術。
還翻環保袋俾你。OK 好，咁所以我覺得好想去啊，咁樣希望有機會去啦，咁啊係啦，經過嘅咁樣，咁跟住仲有講啲咩咧？又唔記得仲講啲咩啦？係啦，咁啊比真係要去啊！即係我覺得如果阿仔係有藝術嘅感覺咧，你可以同佢睇下啊。講埋先，我上年真係見到咧有一個作品咧，我記得有影俾水晶嘅群組噶，佢係咧即係唔止一個喎，佢係用所有水晶嘅石頭原石咧去拼砌一嚿嘢出嚟啊！咁我覺得好神奇啊，係啊，跟住咧除咗拼畫之外咧，佢係拼咗一個立體啦。係啊，即係你唔會諗到，即係你去到突然間，你去完之後，你就會發覺啲去睇影相俾我睇。我上年都有啊，我上年影咗好多啊。跟住咧，你冇諗過，你去完之後發覺，你身邊所有嘢都係個藝術品嚟㗎。例如除咗樹枝啦、樹葉啦、線頭啦，最神奇係有一個日本嘅藝術家啦。佢係用車飛啦，用搜集咗好多唔知幾多萬張嘅車飛拼個畫出嚟啦，即係嗰啲類似係咪叫 collage 啊？係咪叫 collage 啊？即係拼貼咗。跟住有啲印度嗰啲咧係用布啊，一幅幅嘅布咧係好似人哋即係我哋經典可能如果傳統中國就話咩百家布嗰啲拼，佢係用一塊塊唔同嘅布料去拼一個畫，所以好好睇。咁有啲係好細粒，跟住有啲咧係成幅牆嗰啲好大粒。即係好大，唔係所謂好大塊咁樣，所以好大開眼界啊！咁當然亦都有新派嗰啲有幾幅真跡嘅作品喺度俾大家睇。咁當然有啲係3級嗰啲啦，即係古代少少係咪？即係老啲，跟住有啲3級講一啲性啊，講一啲 SM 嘅作品啊咁樣，即係都會有啊！即係因為唔同嘅藝術家都有唔同嘅作風啊嘛，咁亦都有書法啦咁樣。係啊，即係你所有嘢，跟住有一個係紐扣啦，即係你全部都係紐扣，跟住有一個係汽水罐啦、頭皮啦，教練唔係即係所有嗰個藝術。我話我買咗對鞋俾你，我冇錢去睇藝術展啊！我啱啱講教練呢度靚唔靚啊？你估唔估到？唔知佢係咪啱入嚟咧？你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嚟㗎？我今日去睇完Doctor Lam 啊嘛咁咧，所以跟住就佢好多 fans 啦，教練啲粉絲出嚟啦，你睇下玲玲，阿玲玲估唔中啊，不過玲玲話估唔中都唔緊要，佢下次過嚟請我飲咯。佢估唔中唔緊要，佢會過嚟請我飲。咁所以係啊，嗰個真係好覺得好值得去睇，不過佢入場嘅要求係好嚴謹㗎，你個手袋係唔可以過，即係好似嗰個咧咩香港快運嗰個飛機嗰個地獄行李嗰個感覺咁樣咧，佢個行李架佢個手袋係唔準過唔知20幾 cm 同埋10幾 cm 㗎，佢限定㗎。呢度係等我約會嘅地方，呢度我唔可以咁耐，因為我個人會攰㗎，所以你嚟完一陣我就落去啦咁樣。不過你到先，俾翻錢我啊！哇，唔得喎，我係送俾你，我送俾你嘅嘢就係我送俾你㗎啦。你係叫做請我去睇嘅，應該冇問題。請，只限依獨有。教練玲玲好錫我啊！佢有約我幾次食飯啊？佢話要攬我，不過我話我仲未想見人住，跟住佢話佢等我咧，唔得嘅，因為見到玲玲呢啲咧太過觸動啦，佢呢啲咦，跟住我就可能已經係口水鼻涕流晒出嚟㗎啦，咁所以我唔想啊。咁但係你知啊，玲玲㗎啦，即係又係會寵壞依系列嚟㗎嘛。我係 K11初嗱，教練俾你估3次啊，咁我下次嚟請你飲嘢。如果唔係你請翻我，教練第一個係估 K11，唔係。你會聽到啲音樂以為 K11，唔係。喂，我帶埋阿 Miracle 出嚟㗎喎，唔係 K11，俾飲半杯。咁仲有條魚咧 ，Hello 鐘家姐，鐘家姐你好啊，大家好啊。你係要逼我強迫見面，係因為其實我係唔見啊，即係我狀態唔好咧。寵壞依系列，唉，多謝玲玲，你俾多少少時間我能夠收放自如先。
玲玲係一個家陣我唔寵咩？你唔同嗰個感覺，你變態啊嘛！喂，Viola 寵我嗰啲真係可以都寵，但係唔同咯。即係我唔係好想，而係我唔想係咁瘋狂流淚。喺尖沙咀係尖沙咀啊！教練你估 K11 尖沙咀我買咗件衫俾你隻嘢，你買咗俾 Miracle 啊！真係，我上次攞條絲巾俾佢咋，名牌子嘅，我俾條絲巾佢嬲住啊！睇信箱 OK 知道，依加油，多謝比比啊，多謝比比，對你唔使收放自如，唔係啊，其實攰噶嘛，身心都疲累噶。但係我覺得要調節下會好啲，盡量啦，我會努力㗎啦。所以咧一聽到我把聲開返直播，其實係好事嚟㗎，因為如果唔係連開都唔開，就應該係再屈緊㗎啦。姐姐係激進派啊，佢不嬲都係激進派嚟㗎。雙子座啊，雙子座真係令人好頭痛啊咁樣。但係因為金牛座係好寵我㗎，即係好似維維咁樣咧，我推咗佢咧好多次啊，跟住佢又叫我揾水晶或者見面，我唔得啦。佢話好，我等你，又係一句，你哋金牛座可唔可以唔好講嗰句啊？我等你，哇！你講呢句咧，我仲更加頂唔順添。我等你啊，玲玲今日又係咁講，我等你咁，喂又講又等啊咁樣咯。係啊，我今日有空咧睇住個圖，他和他的。又唔記得咗添，又唔記得咗今日講邊套？你睇我而家短暫嘅，你係 I， 你好被動，我係 E 人嚟㗎，係啊，所以一個 E 人突然之間變咗極 I 咧，其實好危險。係，他和他的戀愛花期啊，哇！又係抽心到咧，我講緊你係你等我，後邊整緊一個藝術展啊！咁我希望如果佢擺好嘅時候咧，我都會有機會上嚟睇啦。係啊，玲玲同比比，我哋下次就唔好喺度飲啦，我哋就上去頂樓嗰度飲啦，知唔知道啊？即係就唔好喺呢度啦，咁樣咯，飲杯咖啡咁樣唔抵啦，咁樣。你係超 I 嗎？你唔係，你做嘢嘅時候你都要講嘢㗎。Viola，你對客人嘅時候你都係要講嘢㗎。I care 啊，係啊，有機會你嚟嘅時候，我再同你飲。呢度上邊嗰個有一次同個30年嘅好朋友喺上邊 farewell， 跟住我喺上邊食飯啦，喺上邊 Phyllis， 咁跟住佢個景望晒成個尖沙咀呢個夜景好靚啊！喂明智，我俾啲嘢你睇啊！哎呀，掹咗個耳環，即刻跌咗個價。自從你上次咧飲茶送咗個耳環俾我之後咧，我就好中意戴呢個耳環。弊啦，而家有隻單手戴唔翻添。我就好中意戴呢個吊吊耳環啊！多謝阿明智令到我有心機扮靚啊！係啊，你今日飲咗幾多杯啊 K 啊？咁樣咯。呢度邊樹嚟？呢度仲頭先啊，比估到啦，教練都仲未估到啊。尖沙咀啊，呢度係俾你估下。尖沙咀係因為我諗住搭車嘅時候，不如去飲杯嘢先啦。咁一個人又唔想飲酒啦，因為飲完酒又要再搭的士咁樣。咁不如去飲杯咖啡啦。咁飲咖啡嘅期間又可以同大家傾偈啦，咁樣咯。喺呢度冇咁靚嘅，咁但係我想去大堂或者去頂樓嘅，咁不過就真係太嘈啦，咁樣咯，就係咁啦。好得意，第一次用呢一個鏡頭，佢有閃閃冰冰閃嘅感覺，好似特別唔同啲咁樣。所以多謝翻花生組，多謝。就嚟2個人，係咩？你就嚟到啦？咁但係呢邊個凳領間喺嗰邊咯，因為我呢邊擺咗手袋。多謝你嚟啊！多謝你嚟攞嘢俾我，因為我個狀態係9點鐘就入睡。咁你食咗飯未？我頭先食咗少少啦，少少。我減咗10磅，有冇講俾大家聽啊？我減咗10磅啊！
不過咧，琴日即係同婆婆同即係同爸爸媽媽慶祝嘅結婚週年，跟住個女就要去食壽司，跟住我今朝肥翻1磅我今朝肥翻1磅啊，咁點算啊？坐我大髀，哇！即係你話如果係頭先咧，我經過嗰間壯男餐廳，哇！不外如是啫。我經過咁，因為你都知我係啦，咁嗰度就要我經過個壯男餐廳，跟住我最近有朋友去咗啦，去咗食嘢啦，佢係可以抱住㗎喎。我冇逃避個磅啦，我正視咗個磅。你仲減你嚇？嗱呢個細路女咧唔誠實啦，知唔知啊？你仲減你咁瘦咁樣喎？但係你唔好忘記呢個阿玲小姐咧，佢係好高高瘦瘦㗎，真係有機會下次同佢合照。你去咗睇娃娃蘇姐啊？我見到你去咗韓國啊嘛，但係而家阿 Man Tam 都喺韓國，佢頭先喺韓國嘅 Pop Up Labubu 嗰度影嘢，問我有冇嘢要，我話唔荼毒我啦，我唔要啊咁。喺澳洲都有呢啲 show 㗎，咁佢哋話下次帶我去啊！下次去食燒肉，我要減肥，真係食唔到好多，所以你見我飲杯咖啡，我都話想我飲酒，我驚講兩句，我已經喺度瞓低咗。老公，你估第2次啦？美麗話唔係啊，頭先牛哥都第3次估，美麗話唔係。美麗話留翻嚟同我去㗎嘛？呢啲咁重要嘅地方。本來想去上次你同我食牛扒嗰間㗎，你喺樓下嗱 Viola， 咁你上嚟2層側邊呢個餐廳嘅側邊玻璃呢個位就會見到我㗎啦，咁樣咯。咁減咗10磅之後，我個目標係希望暑假見到老公嘅時候再瘦多10磅，咁樣咯。而家即係好似誇大海口咁樣學，但係其實都好困難㗎，真係。咁但係佢話健康就好嘛，即係唔一定係唔係肥瘦，當然瘦啊就好啦。咩名嘅餐廳你行上嚟2層就見到我啊？英文我真係唔係好識讀喎，頭先佢讀咗2次俾我聽。你上嚟就會係啊，見到個 reception 姐姐，見到一個女人係咁對住個電話講嘢，咁你就知道咩事㗎啦，咁樣咯。如果早知你嚟啊，我就上樓上飲嘢啦。有個人即係多個人飲嘢，我就即係送翻我去搭的士都得。我自己我驚嘔啊嘛，近期飲親嘢飲2啖就嘔啊，所以我唔係好敢飲啊。飲杯咖啡等於飲杯酒嘅價錢，但係又想同大家開個直播傾偈。咁當然好靚啦，同埋Mary同埋花花。Hello， 大家好啊！咁姐姐嚟我探埋個，好似見到有個女人行過。邊有窗門咧？呢邊你對住我要主動，你呢邊啦，呢邊啦。揾個張凳啦，喂，好耐冇見啦，我哋半年冇見啦。半年？而家幾多月啊？3月。咁我哋4個月冇見啫。4個幾月？12月前咯。Hello， 大家好啊 ！Viola 姐姐過咗嚟嘅咁樣，係啊 ，Hi， 你同大家say 個 Hi 啊 ，Hi 咁樣咯。唔好拎出嚟住啊！唔要啊！呢度。唔係嗱，呢個無聊零食嚟啫，幫我食咁啲。係咪啊？人哋減緊肥喎。係咁啊 ，Zero 㗎，喺香港有得賣嘅不過。係咪？多謝晒。點解唔係拎韓仔俾我嘅？唔使拎金秀賢啊，不過我要你不嬲都中意啊，渣男咪啱你嘛。
重點幾咁諷刺啊！渣男啱你啊嘛，哇！你點啊？喂，大家好啊！係啊，因為好熱，本來其實我就諗住行下個海旁咁樣，跟住就行到去下一個站嘅時候咧，我就落。咁但係真係要揾個地方坐下啦。喂，瘦咗喎！沒有，冇研究。你咁樣一入到酒店係咁除衫，你覺得好咩 Of course，係咪啊？英文有係咩？你咪行出去揾嗰個靚女，跟住佢有個 menu，你自己去點。佢有茶有酒，係啦。我唔啦，我飲個咖啡就走㗎，真係。姨姨姐姐 enjoy 你沖涼，係因為佢又係約咗我好多次，咁我又喺度逃避啦咁樣啦。咁結果而家去到佢主場呢度，佢就話我即刻嚟啦咁樣講啊。老公係啊，半島啊，呢度半島嘅1樓啊咁樣咯。因為頭先大堂嗰度咧好嘈啊，我老公而家先估到半島，咁跟住上去上邊 Phyllis 係好嘈啊，咁所以我喺1樓，你要揸車啦，咁你要揸車先啦，小心啲。係啊，咁呢度喺餐廳出邊有個咖啡，咁我等緊佢嗰邊整緊個藝術展，我等緊佢裝好我都想上嚟睇。唔係因為佢，我諗佢呢2日咯，佢話。係啊，有啲 art 嘅展覽整㗎。即係下次先上。會啊，我呢幾日要再睇多場戲咁樣咯。係啊。你今日睇翻咩？係啊。要拜拜教練。拜拜。阿 Fiona 過咗嚟啊！我逃避佢，不停喺度逃避啲人咧就自己走嚟啊！逃避唔到我，唔得，你幫我消滅啲嘢。一陣間啊，玲咧，如果我喺荃灣開直播，玲就會出咗嚟，即係我去唔同區，可能都有啲朋友啊咁樣。10分鐘，俾10分鐘你。俾10分鐘我係啊，係啊，咁我哋再講多5分鐘咧，我就要交人俾阿姐姐同佢傾下偈啦咁樣。既然俾佢捉咗我出嚟，咁樣係你自己碌咗過嚟，唔係你自己碌咗過嚟，我冇捉你出嚟，係你自己揾到咧個地點。嚟俾我。嗱，終於頭先冇人啦，而家呢邊喺度開咗直播，自報行蹤係咪？唔係因為樓下好嘈啊嘛，之前上次樓下靜啲嘅平日，咁今日都係平日，但係今日樓下嗰個餐廳好似有好多，淨係有啲咩 event 嗰啲咁樣睇咯。喂 ，Amy 啊，君啊，君，我掛住你。Amy 仔，我咪禮拜日見到你，我應該係。君，我都好掛住你。通常我好需要正能量嘅時候咧，我需要阿君喺我側邊鬧下嗰啲咁樣咯。我會跑嚟話阿君唔使鬧，阿君講幾句我就覺得好似係佢真係整體呢4年都係一個正能量。乖寶寶。係啊，佢係一個好乖嘅寶寶啊，真係好正啊！君真係。君我喺姐姐長腿咧，佢唔係而家無啦啦入到嚟半島酒店嘅時候除咗衫，跟住着住條吊帶長裙，唔知咁樣，跟打條幼帶唔過1寸。幼你個頭咩？黐線咩唔過1寸啊？你啲度量衡嘅啲問題。思旺新地，思旺新地耶！阿君，我唔介意你 send 個 WhatsApp 講一紮粗口對住我，或者嗰啲撩妹語錄。佢犯賤，你犯賤啊！我啊，always 喎。I admit。always 犯賤，大家好啊！水晶遇上你意義又就喺度，咁跟住我就可以 upload 呢條片去 YouTube 啊！喂，大家有冇like 我個頻道啊？咁以為夠50個 like 可以開，唔係啊！跟住仲要開唔知幾多個嗰啲叫咩啊？係咪短片啊？個 source 係咪個鬼讀 source 啊？咁跟住要開咗幾多段短片之後就要再追蹤，唔得㗎！你一定要係儲夠先啊！我知你儲，你唔係開到咩嗰日？開唔到，唔係開㗎嗰日，原來唔係嚟㗎。嚇，唔係。我只係將一啲而家專業啲相 upload 去嗰個頻道嗰度，跟住唔知要幾多留言，跟住今日阿 Joyce 仲話個留言要多過10個字喎，咁啊所以大家要幫我 loop 啲片同埋個留言要多過10個字喎，即係例如姨姨你好啊，你好咁樣10個字，即係要咁樣咯。咁我話原來有呢啲嘅咩？咁我真係唔識啦，即係呢啲係中女半百 auntie 喺度試下搞個 YouTube 嗰啲咁樣，係啊。喂，其實呢個環境咧，我哋如果化少少妝可以出樣噶。
你有 feel 睇已經係等於化咗少少妝。唔得，我唔得，即係我意思，我話他朝，即係我話他朝咁樣啦，點都上噶嘛。我第時嗰啲又要威又要大嗰啲咧，咁所以就可以做嗰啲。做嗰啲嘢。唔係，即係如果我真係能夠成功有嗰個 YouTube 可以開直播咧，我已經有一啲 target 嘅人想邀請佢一齊講一啲深度遊嘅話題，有啲咁樣咯。深度遊咁，但係所以真係要原來你要開個直播都要好多嘅要求，唔同 Facebook 啦，即係唔可以播音樂，但係你可以唱歌咁樣咯，因為好多版權嘅嘢啊嗰啲咁樣。咁所以都學習緊啊，不過希望唔好放棄啦。但係學習咪儲耐啲咯，由50歲儲到60歲，60歲儲到70歲都應該得噶嘛咁樣咯。咁頭先行上嚟個樓梯，大家都知啦，即係半島嘅樓梯繼續係好靚啦咁樣咯。當然大家都話已經係咪耐咗啦？咁但係唔緊要，耐咗都係好靚嘅嗰啲，係耐咗都係好靚。咁特別係聖誕節嘅聖誕樹啦，如果有機會嘅時候，我哋可以再嚟睇聖誕樹，真係好靚。咁做啲咩咧？樓上嘅飲嘢嘅地方，我都係好推介啦。有邊個拎 Caroline 你嚟翻到嚟嘅時候，我同你樓上飲嘢啦，咁樣係咁啦。慢用。唔該。咁所以就係咁啦。好啦，各位有冇特別嘢同依依講啊？喂，呢一個叫做毛毛球啊，呢個綠色呢個花其實叫咩名球？之前而家冇啦，因為咧通常都係嗰啲嘢水瓶座係3分鐘熱度㗎嘛。咁你過咗係啊 Karen 我哋可以去嗰度飲嘢，好多地方都好靚啊，或者好超啊，咁但係就人多，我真係唔係好得，太嘈咧傾唔到偈又唔係好得，即係你都知有我講就聽唔到其他人講。咁所以我就情願靜靜地咁。當然好多咖啡店喺香港都好好啊，即係或者深水埗我都想試下咧。其實係即係有個樣嘢就係話每次去一間新嘅咖啡店，跟住去嗰度做一陣個 live 咁樣，再影下啲相俾大家睇。即係呢樣嘢都係其中一樣想做嘅嘢，因為自己亦都幾中意喺度磨爛隻咁樣飲下咖啡咁樣。咁但係啦，即係啱啱上個禮拜嗰個係咪啊？新加坡嗰個調咖啡師嚟咗香港3日，哇！你自己都已經夠嘈，係咪就係啦？君話我自己夠嘈，嗰個真係新加坡許光漢係咪啊？哇！真係不得了啊！點解之後上個禮拜6去睇花展嘅時候，我同阿媽咪講：不如你翻屋企先啦咁樣講。跟住佢就話：一陣間落雨啊，的齊搭車啦嗰啲咁啊。喂，咁我喺花展其實行過幾步咪就係咪跑馬地啊嗰個咖啡？咁我諗住夠近啦咁啊，點不知阿媽就直話翻去玩翻去啦嗰啲咁樣喎，咁所以我就冇得去睇，就即係淨係睇個相，即係淨係睇個相都已經係得好靚啊，因為好多人 send 俾我啊 Kira 嗰日你嗰個連結真係覺得好正啊，咁但係真係3天，我就真係喺正銅鑼灣，咁佢就喺跑馬地啊嘛。咁我就同媽咪講，我睇完咯喎，咁你哋晏晝你哋翻去啊？咁我喺度行一陣先啦，跟住落大雨啊，一齊走啦嗰啲咁就錯過咗嗰個位置咁樣咯。咁好啦，咁由於而家咧，我就準備同阿姐姐傾偈啦，咁樣於是即你會 feel， 因為同埋阿爸爸一齊啊，翻去約咗個女啊咁我哋而家出去行一個圈，同大家 say bye bye， 咁啊跟住就同阿姐姐傾偈啦咁樣喎。我同佢哋行一個圈拜拜，我就翻嚟，費事個鏡頭點樣錄住，係啦，係啊 ，hello 咁啊，咁我哋而家行一個圈我哋就 offline 啦咁樣啦。咁首先呢度就係其中1樓嗰個餐廳啊咁樣啦，咁就有一個咁嘅地方，有幾張台係俾人飲咖啡嘅咁樣。本來呢邊都係，但係佢呢邊有一個叫做準備一個畫展啊。係咪啊？有一個藝術展嘅進行中啊！你望下可以係啦。咁呢個係張漢謙啊，藝術家。咁佢有啲藝術作品裏邊係咪裝置藝術嚟㗎？冇記錯，應該佢個名係啦。咁跟住咧就呢邊係其他 lift 口嘅大堂啦。咁我唔知可唔可以咁樣，不過當自己無聊咁樣行下啦。咁同大家咁，你姐姐講緊電話咁樣。咁所以呢度係1樓啊。咁行2層樓去到1樓，咁
商場咁，我哋嗰邊另外嗰邊有一個餐廳啦，咁樣係啊，就係咁啦。咁所以我諗呢度可以靜啲咯。咁頭先真係下邊真係太嘈啦。但我其實中意樓下嘅，因為好似落地玻璃好靚啊，咁樣望到好開心啊嗰啲咁樣。咁呢度就係1樓食自助餐嗰度啦。如果大家有嚟過，係 Sammy Buffet 有冇記錯係啦。哦，嗰邊係嘉麟樓啊，原來係嗰邊嗰頭。咁呢邊係 Sammy Buffet 嗰邊。咁盡量唔影人啊。咁呢個大堂，頭先點解呢個打卡位幾好喎？係咪啊？咁因為佢樓梯落2層先係嗰個大堂啦，咁樣。咁我哋漫步，因為咧我比較論盡啲。咁佢嗰度影相都好靚，我覺得。咁但係我自己頭先唔知拎住啲手袋又熱辣辣，咁啊冇影到。咁呢度就係啦，唔錯。咁我同大家行個圈，我就上去飲埋啖咖啡就走啦。你翻嚟啦，我諗住落播㗎啦，同大家行個圈。咁我下次再去嗰度。咁呢度係1樓嗰個商場，咁去半層嘅樓梯啦，咁樣。咁我哋嘅係啦。咁頭先上面係嘉麟樓啦，咁呢邊就係地下大堂啦。有機會我哋又再嚟過啦，因為其實我好想喺地下大堂甜品嗰度食嘢嘅，咁但係就太嘈啦，就未必可以咁啊！我要買咗嗰個咪先啊，即係嗰個收音嗰個咪咧，大家聽唔聽到已經好嘈啦？係咪已經聽到啦？咁其實我係想喺呢度嘅，咁樣，因為我覺得嗰個空間感好舒服啊，即係個空間感好高啊，好靚啊，就好舒服啊。咁但係咧，又真係冇一個位置好易好。咁我頭先諗住話窗邊呢邊，咁但係佢話因為你 full booking 夜晚飯啊，咁佢可能要到夜晚9點半先再有位俾我。我話其實我只係想飲杯咖啡，又或者休息下咁樣啦，咁樣。咁但係跟住佢話，咁你不如去1樓嗰度聽啊，唔使等啦，嗰啲咁樣咯。咁呢個係啦。又另一個藝術家咧，話佢配合翻3月，配合翻3、4月香港有好多藝術嘅展覽啊。係啦，咁所以佢好多地方或者好多好靚嘅比較出名嘅酒店咧，佢都會有好多藝術展喺度嘅，即係藝術或者作品喺度。咁嗰邊食飯嘅夜晚，頭先係更加嘈，咁所以我哋就冇機會喺嗰度。好，你隔空睇你係我而家上翻嚟啦，即係話翻俾大家聽，其實我係想即係喺呢個大堂嗰度嘅，因為我好中意呢一個好靚嘅裝修啊咁樣。咁但係可能有機會食下午茶啦。如果有人中意食甜品嘅，可以陪我食 high tea 啊，真係一層層嗰隻 high tea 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度食下午茶傾偈就靜啲。咁夜晚就即係稍嘈啊，咁同埋即係人比較多啦，咁樣啊。咁所以我頭先就冇機會喺度啦。咁當然呢度 book 位啦，係啊。咁我頭先慢中純粹想休息嘅時候咁樣，咁就冇咁樣做啊，咁樣啦。一鏡頭就望到自己一下咁多啦，好啦，一下好啦，咁跟住咧，我上翻嚟啦一下，係啊，咁所以多謝大家你直播逃避我，唔係我上翻嚟啦，同佢哋講拜拜啦，因為真係好想同佢哋講，其實我第一個場地想喺頭先嗰度，但係我又冇理由等到9點半噶嘛，咁所以唯有下次啦，咁樣啦，咁跟住上到嚟呢度，人哋食自助餐噶嘛，咁如果上到頂樓。飲酒又好嘈啊！你陪我食係咪啊？真係陪我食啊 ！High tea 嗰個喎，係啊，咁樣咯。咁有機會呢個都係好正㗎，呢個係啊。好啦，我翻去啦，各位，多謝晒，多謝晒。你睇我行2層樓梯就已經冇晒氣啦，咁樣。好啦，我陪阿姐姐傾一陣偈，我就翻去啦。下次我請來 high tea，你請幾多個啊？呢度係咪啊？係咪？好啦，多謝晒各位，請繼續追蹤啊！咁如果有呢個 YouTube 頻道嘅，即係得閒 like 下，留下言啦咁樣，咁啊大家多多鼓勵啊嚇！好啦，多謝晒，拜拜。